大家好，我係輝 Sir。咁今日呢個視頻咧，我想同大家講一個病理學嘅嗰個黃斑病變咁樣。嗱，我哋營康社有個叫做營養學 WhatsApp 教室群組嘅。咁呢個群組係講好多病理學啊，或者係俾我啲群組成員咧喺一個病理諮詢咁樣嘅。咁我哋發現咧喺大半年嚟咧，就好多群組成員咧就問黃斑病理性嘅問題咁樣。咁啊，而且係嗰個發病年齡咧，我哋發現咗佢哋咧就係年輕化咗嘅。咁過往黃斑病變咧，通常係60幾啊、70歲啊，咁啊多發生㗎。而家我哋最後生嗰個係45歲應該開始有黃斑病變咁樣嚇。咁啊，再嚴重啲有一種叫做黃斑前膜㗎，咁啊都係年輕化咗啊嘛，50幾歲已經有。咁所以我想通過呢個視頻咧，就講解下黃斑病變嗰個成因啊，同埋嗰個預防嗰個方案咁啊，同埋有咩營養補充品可以一個配合服用，改善你黃斑病變嘅併發症嘅出現咁樣嚇。嗱，如果認識黃斑病變咧，咁啊要認識少少解剖學先。咁啊，大家睇一睇呢個熒光幕咁嚇。好啦，如果喺我哋日常生活咧，如果有啲光線咧係咁啊入咗我哋眼睛嗰度睇事物咧，咁啊首先咧就要經過我哋嗰個眼角膜嘅。嗰個眼角膜之後咧就去咗下一個區域咧就係嗰個瞳孔。呢個瞳孔咧就包括埋嗰個虹膜嘅。咁再落去啊，咁啊就有一個晶體，再落去就係一個玻璃體。光線咧就最後咧就落到我哋嗰個咧就係嗰個叫做視網膜嘅。咁啊視網膜其實喺周邊嗰度咧就佈滿咗豐富嘅脈絡膜嘅。呢個脈絡膜咧就佈滿咗毛細血管㗎。咁啊就供應我哋嗰個眼睛啊裏邊嗰個養分咧就靠呢個脈絡膜嘅。好啦，喺嗰個視網膜嗰度係佈滿咗好多感光細胞嘅。而嗰個感光細胞最集中喺邊個區域咧？就喺我哋嘅黃斑區嘅。咁黃斑區嗰度其實有一個叫做視乳頭神經啊，就係睇中間嗰個視脈嘅。所以如果你黃斑病變咧，如果你真係喺嗰度發生一個病理性嘅問題咧，能夠可以冇90%嘅視力咧，即係差唔多可以講盲滯㗎啦。好啦，如果黃斑病變嗰個成因咧，咁啊其實有2大類嘅。咁啊講第一類先，嗰個叫做老年性嘅黃斑病變。嗱咁啊，人體始終會退化㗎嘛。如果人體退化嗰時咧，或者係發緊炎嗰時咧，氧化嗰時咧，我哋個脈絡膜嗰度咧，會周邊嗰度可能有啲叫做毛細血管咧堵塞咗咁嚇。咁啊，呢個堵塞個過程咧，甚至乎可能有啲發炎嘅反應咁樣嘅。咁喺我哋個脈絡膜嗰度咧，咁啊佢仲有個器官嘅，嗰個器官咧叫做咧視網膜色素上皮層咁樣嘅。咁呢個視網膜色素上皮層咧，其實咧佢裏邊有嗰種物質嘅，嗰種叫做脂褐素咁樣嚇。咁呢個脂褐素係點樣形成咧？嗱，我哋個感光細胞嗰度咧，經過新陳代謝，佢會老化咁樣嘅。咁佢會產生好多嗰啲叫做代謝物咁樣嘅。咁就係通過呢個視網膜上皮色素層嗰度咧，就將呢系列嘅代謝物咧就排出嚟咁樣。咁啊形成一個叫做脂褐素咁樣嘅。咁呢個脂褐素咧，呢個代謝廢物，如果有時過多嗰陣時咧，你代謝唔切啦。咁就喺我哋個視網膜嗰度咧，形成一種叫做叫做脂結斑咁樣嘅，類似一種叫結節咁樣。咁啊早期嘅黃斑病變咧就係呢種嘅叫做結節而形成咁樣，而形成一個叫做乾性嘅黃斑病變咁樣。咁啊呢個係早期嘅病理性嘅黃斑病變咁樣嘅。加上如果你係一位糖尿病患者啊，糖尿病患者咧好容易產生一種叫做糖化終產物㗎，簡稱叫做 AGEs 咁樣。咁呢啲糖化終產物係一種發炎物質嘅，佢會令我哋個血管會生鏽啊，或者會破損咁樣嘅。咁如果喺我哋個脈絡膜呢啲毛細血管咁啊大面積咁樣破損咗之後咧，咁佢會滲漏嘅，即係你滲啲血出嚟咁樣嘅。身體為咗想修補呢啲咁嘅損毀嘅毛細血管點咧，佢要分泌一種叫做血管內皮生長因子嘅。咁呢個代償咧本來想修補㗎，咁啊但係反而咧就好心做壞事啦。咁佢會增生好多嘅唔正常嘅毛細血管咁樣嘅。咁呢啲毛細血管咧，佢本身咧就太薄太脆啊。咁點咧好容易咧會滲漏嘅。咁滲漏嗰時咧會滲嗰啲紅血球出嚟啊，個白血球出嚟咁樣嘅，形成嗰個眼底咧會水腫咁樣嘅。咁啊，尤其是你再滲埋嗰個白血球出嚟咧，就有一個大麻煩出現咗啦。因為白血球咧本身咧就係產生一個免疫機制咧，佢會當我哋嗰個視網膜嗰個細胞係一個敵人嘅。因為喺我哋嗰個脈絡膜啊，或者喺我哋個眼睛內部嗰度咧，其實咧係一個密封式㗎。我哋嘅白血球咧就唔係咁容易就出現嘅。咁啊，白血球一出現咗嘅時候，佢當咗而家我哋呢個視神經裏邊啲脈絡膜咧，或者係其他嘅周邊嘅器官咧，嗰個細胞咧，佢以為一種敵人啊，咁啊佢就會攻擊佢嘅。
佢會令到我哋嗰個視網膜所有周邊嘅細胞會進一步嘅受損噶啦，加速嗰個黃斑病變嘅，咁形成一個黃斑病變嘅惡化咁樣嚇。咁另外一種嘅黃斑病變咧，而家大部分人都會發生嘅，因為而家喺現代嗰個科技太昌明啊，咁啊而家有一種叫做藍光嘅，而家我用嘅手提電話啊，或者係電腦啊，嗰個光學有一種叫做藍光嘅。咁呢個藍光嗰個波長咧就480嗰個納米，可以穿透我哋嗰個晶體啊，入到我哋嗰個黃斑區咁樣嘅。嗱，原本紫外光咧其實都對我哋視神經有傷害嘅，但係紫外光咧去到晶體嗰度咧，晶體就可以擋住佢咁樣噶，咁啊最多誘發嗰個白內障咁樣。但係藍光佢嘅光學係太強嘅，咁呢個480嘅納米咧嘅藍光啊，可以入到我哋個晶體咧，就穿透到去到我哋嗰個視網膜。就令我哋嗰個視網膜嗰度咧，就係上皮層嗰個色素細胞嗰度咧，就發生一個病變嘅，佢會產生一個氧游離基嘅，佢會特別加速嗰個脂褐素嗰個形成，產生一種中間有毒嘅物質嘅，嗰個叫做 AE2嘅有毒物質咁樣，就會加速喺我哋身體嗰個黃斑區嗰個發炎咁樣嘅。咁啊，同樣有一個惡性循環啦，又會令我哋嗰個血管內皮生長因子增生咧。佢會想修補我哋嗰個視神經咧，又會生咗好多嗰啲唔正常嘅血管出嚟，咁令我哋產生一種叫做濕性嘅黃斑病變咁樣嘅。好啦，呢個就係因為糖尿上眼或者係老年性嘅黃斑病變，或者係藍光嗰個傷害而誘發嗰個黃斑病變嘅。咁啊，另外有一種係真係食物因素而誘發嗰個黃斑病變嘅。嗱，喺我哋個日常生活咧，如果你經常有食啲煎炸嘅食物或者嗰啲反式嘅焦肪酸咧，其實都會進一步去誘發我哋個黃斑病變咧，係惡化落去，或者係慢慢形成一個黃斑病變咁樣嘅。嗱，因為本身如果譬如有啲人有早期嘅黃斑病變係乾性咁啊，未去到濕性咁啊嚇，咁啊如果你再食呢啲煎炸嘅食物咧，因為所有嘅油脂咧，你經過烘焙或者煎炸之後咧，佢會產生一種叫做過氧化脂質嘅，同埋一種叫做丙二醛嘅有毒物質咁樣。我哋嗰個眼睛嗰度咧，其實係佈滿咗脂肪酸咁樣嘅。咁呢啲油脂咧，其實咧一樣咧會上到我哋嗰個視神經啊、脈絡膜嗰度咧，咁啊就會產生呢啲叫做應激反應啊，即係氧游離基反應，又都會攻擊我哋嗰個脈絡膜，而加速我哋個黃斑病變嗰個成因咁樣嘅。咁所以如果你本身已經有平時有啲眼疾嘅問題啊，已經有早期嘅乾性嘅黃斑病變咧，你一定要戒口啦，就唔好食呢啲咁嘅發炎嘅食物。會令我哋個脈絡膜嘅視神經咧會惡化，甚至乎咧會發炎，會產生頭先所講嗰個叫做脂褐質嘅問題咁樣嚇，進一步咧會令我哋視神經發炎咁樣嘅。咁另外有一類嘅食物咧，就大家要緊記啦。咁頭先我所講咧，因為原來我哋嗰個視神經想修補我哋嗰個感光細胞啊，或者個脈絡膜嗰陣時咧，佢要放一種叫做血管內皮生長因子嘅。咁啊，其實咧原來有一類嘅食物咧，會誘發我哋呢個血管內皮生長因子會加速佢嗰個形成咁樣嘅。所以同步咧，你一定要戒呢一類嘅食物，因為而家喺傳統嗰個你睇西醫好啊，或者喺自然療法都好啊，或者係睇中醫都好啊，佢哋好少講戒口話戒呢一類嘅食物嘅。咁邊一類嘅食物會加速形成我哋嗰個血管內皮生長因子咧？咁第一個就係燕窩。嗱，燕窩佢有一個叫做表皮生長因子咁樣嘅。其實咧，佢會令我哋呢個血管內皮生長因子咧，會加速佢嗰個形成咁樣嘅。咁另外有啲海產類咧，會加速我哋嗰個血管內皮生長因子會增生嘛。咁啊，第一個咧就係嗰啲山魚啊、鰻魚啊，即係我哋講嘅鱔咁樣啊、石松魚啊、倉魚啊呢一類嘅魚類都大家就少食就好啲。咁同埋佢亦都會刺激我哋嗰個成纖維細胞分泌一種叫做膠原蛋白。咁呢類嘅膠原蛋白咧，就亦都會令我哋嗰個疤痕咧會增生咁樣嘅。所以如果啱啱開咗刀嘅人士，或者本身有疤痕嘅人士咧，就唔好食咁多呢一類嘅魚類咁樣嚇。另外，中醫有時所講啲叫濕毒嘅食物咧，大家都要緊記戒一戒口啊。因為呢類嘅食物咧，其實都會形成嗰個叫做血管內皮生長因子，令佢增生，或者令我哋個脈絡膜嘅血管咧容易咧產生個滲漏啊、發炎咁樣嘅。咁例如嗰啲所謂嘅燒鵝啊、燒鴨啊、叉燒啊、燒肉啊，呢啲所謂嘅煎炸嘅食物咁樣嚇，同埋有啲食物咧，大家以為好健康嘛，其實咧可能係一種隱形殺手嘅，就係嗰啲烘焙嘅果仁，咁啊，譬如嗰啲開心果啊、合桃啊、腰果嘛，因為佢經過烘焙咗之後咧，咁裏邊嘅脂肪酸咧，通常就奧米加6嘅，咁你一烘焙咗咧，其實咧佢產生個突變咧，咁啊產生啲叫做丙二醛啊、過氧化脂質，咁我哋個視神經咧就需要大量嘅油脂嘅。
咁啊，其實佢唔識得分好定唔好嘅。咁啊，呢啲咁嘅過氧化脂質或者比以前嘅氧化咗嘅油脂咧，咁做咗你個眼底嗰個營養嘅基層嗰個物質咧，咁你啊真係喺度自殺緊啦。咁啊，我哋另外有啲叫做黃斑前膜嘅客戶群咁啊，同樣都係咁嘅機理嘅。咁啊，睇翻個餐單，因為食咗好多啲發嘅食物，咁啊，頭先所講啲甩屎果仁啊，咩煎三文魚啊，普及嚟講係大部分都有食呢類嘅食物嘅。咁啊，做完一戒口咧，咁你觀察一段日子咧，起碼佢哋個惡化速度係減慢咗嘅。甚至乎可以保持個原狀咁啊，唔好俾佢再加深。尤其是黃斑前膜咧，而家好多人咧有呢個病理嘅。咁其實喺10幾20年前咧，黃斑前膜好個別先聽到嘅，而家係年輕化咗，50幾歲都有。咁黃斑前膜係咩嚟咧？就喺我哋黃斑區嗰度咧，咁就係生咗一陣黏膜組織嘅。點解會生呢個黏膜組織咧？就係你黃斑區嗰度咧，就係嗰個脈絡膜嗰度啊，嗰個感光細胞啊，同埋個視網膜嗰度咧就係發炎啊。咁咧就係滲水啊，或者係有啲叫做咧係破損。咁啊想做一個修補啊。咁啊修補係點咧？人體好特別嘅，凡係修補咧就會放一個膠原蛋白做一個修補。咁呢個膠原蛋白咧，如果你喺黃斑區做修補，滲呢個膠原蛋白出嚟咧，會產生一個黏膜組織咧，就會遮擋你個黃斑區嗰個視力嘅。咁啊形成你嗰個視力模糊咁樣嘅。而且處理黃斑前膜咧，而家喺現代醫學冇咩特別嘅方案嘅。咁佢只係觀察住你睇下有冇惡化到。如果早期咧冇惡化咧，佢都叫你觀察。咁去到晚期，如果你黃斑前膜不斷咁增生咧，遮擋你嗰個黃斑區嗰個視力咧，咁就建議做手術噶啦。咁呢個黃斑前膜手術咧，坦白講咧，都個費用都唔係平啊。咁少則都要10幾萬。好啦，講翻西醫嘅處理濕性黃斑病變嘅處理方案咁啊。第一個階段咧，一係要開西藥，咁啊用類固醇睇下可唔可以壓抑呢啲唔正常嘅血管嘅增生。咁啊坦白講啊，咁通常都係唔得噶啦。咁佢就進行第二個方案嘅。咁第二個方案咧就係用呢啲叫做雷射嘅激光咧，就將呢啲咁嘅唔正常增生嘅毛細血管咧，就係燒毀咗佢，咁啊瓦解咗呢啲血管嚇，咁啊等佢唔好產生個滲漏。咁啊但係近呢幾年嚟咧，就反而用另一個方案嘅，就係打針。咁啊打針而家反而比較普及化咁嚇。咁啊打咩針咧？嗱咁啊頭先我所講咧，就係因為你黃斑病變咧，尤其濕性咧，就係因為嗰個毛細血管增生。呢個毛細血管增生咧，就係因為有一種叫做血管內皮生長因子，同埋一種叫做咧血管生成素嘅增生咧，而令你不斷咁增生呢個毛細血管咁樣嘅。咁而家佢哋就打一種針咧，就壓抑嗰個叫做血管內皮生長因子嘅叫做抑制劑。咁打咗之後咧，咁啊令你嗰個血管內皮生長因子就唔會剝咗佢啦，咁啊唔會似嗰個血管增生啦。通常一個療程咧就打3支針咁樣嘅，1個月打一次咁樣嚇。咁啊，費用由7000幾至到9000幾咁樣嚇。咁啊，打咗一個療程3口針之後啊，咁啊係咪話完結咧？就唔係喎。咁啊，可能咧就保持一段日子。咁啊，可能你過後1、2年又翻發，咁啊又重複打多一次咁嘅針噶啦。咁啊，坦白講，咁呢個針咧，如果你有呢個黃斑病變，始終係處理唔到咧，即係可以咁講，就打一世咁樣嘅。咁呢個就係第一個階段用呢個打眼針呢個方法咁啊，就壓一個血管內皮生長因子嘅針劑。咁啊，近代仲有一種嘅針劑嘅，咁啊叫做雙向性嘅治療嘅。咁啊，除咗係壓抑嗰個叫做血管內皮生長因子，仲壓抑埋嗰個叫做血管生成素咁樣嘅。嗰個療效咧就比第一代嗰個咧只係壓抑嗰個血管內皮生長因子嘅針劑係仲加好嘛。當然啦，個費用咧仲加貴啲咁啊。咁啊，個療效係有用嘅，只不過始終係斷唔到尾咁樣嚇。咁啊，藥效過咗之後咧，有機會即係可能係再重新再打呢個針劑咁樣嘅。講翻我哋自然療法點樣處理呢啲濕性嘅黃斑病變。咁首選咧，我就愛用一個叫做納米眼補液。咁裏邊含有一個成分咧，叫做眼明草嘅。咁啊，同埋有一個叫做有機嘅玫瑰花，同埋有一個叫做藍莓素咁啊，同埋有一個葉黃素咁樣嚇。咁啊，有其他嘅輔助物質嘅。咁呢個納米眼補液咧，佢有咩用咧？因為其實喺香港有個機構咧，叫做水中銀嘅機構咧，做嗰個臨床嘅。咁佢證實咗原來對呢啲濕性黃斑病變咧，壓抑佢個血管內皮生長因子係有個輔助嗰個療效咁樣嘅。咁啊，所以咧就首先就用呢個產品。咁同期咧呢個產品咧，佢亦都可以對嗰啲乾眼症啊，或者虹膜炎啊，或者結膜增生，有一種叫腦肉嘅增生咧，佢都有一個輔助嗰個療效咁樣嘅。好啦，喺個營養補充品嗰個內服咧，我哋有幾個產品嘅建議嘅。如果經濟許可咧，就最好幾種一食埋咁樣。咁啊，第一個咧就叫做全效護眼配方。
就含有嗰個維生素 A， 同埋嗰個蝦青素，同埋嗰個葉黃素、玉米黃素，同埋有藍莓精華，有亞麻籽油，同埋有個硫辛酸，同埋一個鉻，咁啊仲有一個叫做半胱氨酸咁樣嘅，同埋一個叫做小米草精華咁樣。咁呢系列嘅營養物質有乜用咧？好有效益喺我哋嘅視網膜嗰度咧，就係抵擋住嗰個頭先所講嘅藍光個光學嗰個破壞我哋嗰個視神經而產生個氧游離基反應咁樣嘅。尤其是嗰個藍莓素啊、葉黃素啊、玉米黃素啊、維生素 A 咧，證實咗係可以將呢個藍光嘅光學喺某個程度可以抵擋部分咁樣嘅。同埋亦都可以加強保護我哋個血管壁咧，唔好咁容易受嗰個氧游離基破壞啊，等佢嗰個血管壁唔好容易產生個滲漏嘅。同埋我哋個感光細胞嗰度亦都需要個維生素 A 啊、葉黃素、玉米黃素咧，加強佢嗰個視神經嗰個保護嗰個效益。同埋呢個產品咧，佢另一個特質咧，佢加咗個亞麻素落去嘅，咁係一個脂肪酸嚟嘅。咁啊，其實我哋眼睛係佈滿咗脂肪酸嘅。咁啊，如果你有呢個亞麻素喺度咧，其實佢可以將我哋嘅營養物質容易就導入去我哋個視神經嗰度，個性價比就好過你食一般坊間所謂嘅葉黃素啊、玉米黃素或者藍莓素咁樣嚇。你單服用咧，如果冇啲脂質咁啊同步服用咧，其實未必咧就入到我哋嗰個視神經嗰度咧，其實有啲浪費咁樣嘅。而第二個營養補充品咧，嗰個叫做強效抗氧化配方，裏邊含有洋葱素，又叫做五強黃酮，同埋嗰個綠茶素、薑黃素、硫辛酸、維他命 C。咁啊，呢個組合嘅配方有咩用咧？尤其是嗰個洋葱素同埋薑黃素啊，令我哋身體會分泌一種叫做基質金屬蛋白酶一嘅，英文簡稱叫做 MMP1 咁樣嚇。咁佢係一種酵素分子嚟嘅。可以將我哋啲唔正常啲膠原蛋白咧就分解咗佢咁樣嘅，咁可以將我呢個黃斑前膜嘅輔助性咧就可以咧就溶解佢嚇，就減輕個惡化嗰個速度咁樣嚇。同埋如果佢有啲人士有啲虹膜炎啊，或者係嗰啲眼底嗰啲唔正常嗰啲過敏咧，呢個強效抗氧化配方佢都有個輔助嗰個療效咁樣嘅。咁啊喺日常生活咧，咁我見有啲營養配方咧就可以服用嘅，就唔好當有事先食。日常生活如果打定底咧，你患呢啲咁嘅眼疾啊，或者黃斑病變嘅問題咧，都冇容易發生咁樣嘅。喺日常生活就係服用多啲個優質嘅脂肪酸，即係食多啲優質嘅油。咁啊，我講呢個油咧就唔係煮餸油喎，真係營養補充品咯。咁譬如我哋所講嘅，我營康社而家現有售賣嘅，譬如我哋講個 Udo 油啊，或者嗰個有機橄欖多酚嘅橄欖油啊，或者亞麻籽油啊，或者嗰個沙棘油啊。甚至乎紫蘇油啊，你可以食高劑量呢啲嘅脂肪酸嘅。咁啊，如果你平時有打底呢類嘅健康嘅優質嘅脂肪酸咧，咁我哋嘅脈絡膜咧係冇咁容易受一個受損啊，或者受破壞。咁啊，除咗營養補充品之餘咧，日常生活咧有啲食物咧對我哋視神經咧係有啲叫做保護嘅效益嘅。咁啊，大家可以做一個參考。咁啊，例如咩就係嗰個藍莓啊、桑斬啊、杞子啊、黑吉龍子啊、奇異果啊。或者士多啤梨啊、檸檬啊、熱情果啊、牛油果啊、火龍果啊、百香果啊、紅蘿蔔啊、甘藍啊、花椰菜啊、西蘭花啊，甚至乎海帶啊、海藻呢類咧，對嗰個視神經都有幫助嘅。咁另外有一個食物咧，其實對視神經係好有效益㗎。咁啊，大家咧就有時咧話驚高膽固醇而唔食佢嘅，就係嗰個蛋黃啊。咁啊，蛋黃裏邊咧其實係含有好多嘅對視神經有效益嘅物質嘅，咁啊，所以咧就真係要食多啲蛋黃啊！喺現代醫學證實咗蛋黃唔係誘發高膽固醇嘅病理嘅元兇啊！咁啊，大家搞錯咗嘅，呢度咧就唔講呢方面噶啦，因為我有視頻咧有高膽固醇嗰啲病理，我有講解咁樣嘅。咁啊，我哋營康社咧其實咧有個叫做營養學 WhatsApp 教室群組咁樣嘅。咁啊，大家如果想知多啲營養知識或者健康嘅護理嘅方案，又或者有健康上嘅問題咧，想做一個諮詢咧。咁其實我都鼓勵大家可以加入我呢個營養學 WhatsApp 教室群組嘅。咁喺呢個視頻咧，我哋嘅下低嗰度咧，你可以點擊。咁我哋有個加入群組嗰個網頁嗰個連結咁樣嘅。咁通過連結審批之後咧，就可以加入我哋嘅群組噶啦。好啦，今日嘅視頻咧就去到呢度。咁希望上述嘅資料都幫到大家啊嘛，都多謝大家嘅收睇咁樣嚇。